我哋驚今朝早落雨添。對啦，個名有個米字先講，即係喺邊度啊？惠州嗰邊係咪啊？我就係中意佢有個米字，個辣字就係我個性格，本田廠知冇？洗碗布啊，洗碗布啊，耶！買啲洗碗布，好好洗，好好用，好好擦。開心，好多日都冇見你啦，開心。呀，你個閪佬仲改個英文名啊？洗碗布啊，姨，擦鑊洗煲啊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個。哎呀，你冇笑死我，承你貴言啊！今擦又好擦個，多謝晒你哋嘅人氣票啊！阿姨買啲洗鑊頭，呢啲啊，擦鑊洗煲啊，擦呢啲啊，冇咁講，係啊，你唔嫌棄我擺攤，我都已經唔偷笑啦，真噶。要啲乜嘢啦，靚仔？嗰啲係擦鑊頭噶，你哋唔嫌棄我都已經偷笑啦，你知嘛？有好多人都嫌棄擺攤個，嗰啲5蚊一米啊，10蚊雞2米嘛，呢個好好洗噶，佢又唔黐油啊嘛，佢唔黐油噶，洗潔精都幫你慳埋個，10蚊雞2米。洗碗布，洗碗布，兩個顏色都係同一個老豆噶，講笑咩，老細？一樣噶，都係10蚊雞2米啊！呢度係10蚊雞噶，呢度有2米噶，嗰度係1米噶。紅蝴蝶唔係啊，我日日都擺攤啊！唉，你仲好講我改咗個名，你個紅蝴蝶啊，冇拆到我咩？係你要幾多米我剪噶咯？你要呢個1米又得，要呢個1米又得噶嘛，咪夾埋就2米咯嗱。呢度又1米噶嘛，冇黐油噶呢啲。嗱，我幫你攞個膠袋裝住啦。同一個老豆噶，你都以為吓乜嘢？你都以為乜嘢東東啊？本田廠你咁醒噶吓，一睇就睇到。哎呀，你改咗個名喎，咁樣啊？個人冇改嘛，老細。好多聽人冇睇到我日日都直播，你仲話冇睇到我？買呢啲擦鑊噶，阿姨買呢個擦鑊頭噶呢個啊，睇得未？我去西藏都冇米啊，仲話7個，你又真係咯，我都想7個啊，個頭頂就7個啊，攞呢個鉸剪敲2敲個頭頂就7個啦，係咪啊？姨買啲洗碗布啦，姨好好洗噶呢個洗碗布，擦鑊頭、洗煲、搞衛生個，油煙機啊、灶頭啊、發黃噶、發黑噶，佢都可以擦，襟擦又好擦個，擦煲、洗煲、搞衛生啊，姨濕啲仔水，擦得好乾淨噶。阿老細，我都想輕輕鬆鬆喺屋企踎緊啊，湊住個細蚊仔喺屋企刷抖音睇抖音啊，都想好似你咁樣去西藏逛一逛啊，我有咁嘅實力先得噶，你話係咪先？多謝晒老細，生意興隆，身體健康，祝你哋個個都身體健康。我要搵奶粉錢噶，你以為啊唔出嚟擺？開玩笑，尿片都買唔起啊，冇講話奶粉啊！出嚟買幾多算幾多噶，支持，多謝晒啊！
金茶好擦噶姨，百潔布啊，洗碗布啊，洗煲、擦煲搞衛生啊，油漬、污漬、鏽漬、瓷片、玻璃啊。我問你同邊條女去西藏，你又唔講，你個閪佬肯定係同個而家一去西藏。